哇！今晚係過完年嘅第一個禮拜二，祝大家啦恭喜發財，馬上健康，馬上發財，馬上唔知咩乜都好啦。咁就總之合家平安啦，健康啦就最緊要噶啦。咁啊小朋友啊學業進步啦，總之自由開心就 OK 啦。咁咧係啦，我之前就去咗馬爾代夫旅行啦，就係過年啦。咁因為東京又比較凍啦，所以都凍咗好耐啦。咁啊諗住去啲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就揀咗馬爾代夫。咁如果你哋有 follow 開Maybank Mark 嘅 Facebook 啊 Insta 就會見到啦，即係啲性感相啦。即係我而家咧嫁咗人咧，我反而覺得哎呀，即係出下啲露身材嘅相都覺得冇乜嘢，唔係揾食啊嘛。即係反而以前未結婚咧，如果做即係都叫做半個女明星嗰陣時咧，成日咁露法咧就唔係咁好咯。即係好似你搏乜啫？即係你想嫁俾邊個啫？咁即係揾咩金龜婿啊嗰啲。咁而家咧就反而可以大解放啦。咁啊，翻到嚟咧就同 Scotty 慶祝生日啦！啱啱個 weekend，Scotty 禮拜六生日，6歲生日。跟住咧，今日禮拜二咋？哇！我已經咧好似俾啲工作咧浸滿寫咁滯，同埋有少少感冒啊。係啊，咁頭先 Scotty 咧就喺街度散步嗰陣時咧食咗嚿唔知咩，我睇唔到嘅硬硬地嘅。總之我想喺個口度攞佢吞鬼埋，點知頭先咧喺屋企屙屎嗰陣時咧就有少少血，咁我帶咗佢去睇獸醫，係啦。本身我諗住休息下先，今晚開 live，點知即係嗰個休息都冇埋啦，鬧死佢啊俾我！因為佢成日喺街度食嘢咧，即係亂咁見到乜就擺落口咧，其實好危險咯。但係我都諗緊，即係要點樣 train 佢，唔好再做呢件事咯。跟住係啦，點解谷晒啲嘢喺今個禮拜咧？就係因為我下個禮拜我 best friend 又由加拿大飛過嚟啦，咁我要預多啲時間陪佢啦，傾偈啦。咁同埋今個禮拜都好多客人會嚟東京啊，咁都約咗啦。咁我尋晚又約咗一位啦，我哋出咗去日落町行街，就見到一個手袋，我哋每人買咗一個，跟住即刻影相喺 WhatsApp group 俾大家睇啦。就好多都話好想要啊咁樣。咁 Scotty 冇事啊，我個女咧生命力係好強㗎，即係佢有一次咧就玩青蛙，跟住個青蛙放毒。咁佢又去醫院啦，跟住有一次食咗我成排朱古力，跟住仲要喺度玩喎，玩咗成晚，跟住先嘔朱古力，跟住又去睇醫生。但係佢咧，即係有一次係屙啊，喺溫哥華，唔知食咗啲咩草，跟住屙。咁但係咧，佢次次病咧都係精神奕奕繼續玩波嘅，即係佢冇乜嘢嘅。咁跟住有一次喺香港先黐線，又係農曆新年，跟住我哋飲湯，咁個湯中間咧。即係個湯裏邊有啲粟米嘅，咁我哋嚼咗，跟住粟米芯咧抌咗，咁點知 Scotty 咧就入咗去廚房摷垃圾，成個咁短嘅粟米芯咧成個吞咗，咁一路喺佢個胃度冇人知，跟住但係佢日日都又屙又嘔，咁我哇帶晒佢去睇10個8個獸醫，驗晒乜都照晒，乜事都睇唔出。跟住過咗差唔多10幾20日咧，佢朝頭早嘔咗一嚿變咗黑色嘅粟米芯出嚟。但係 during 嗰10幾20日咧，佢係日日玩，即係又玩又食，完全冇嘢嘅。即係佢生命力咧係勁過隻曱甴嘅，勁過小強嘅。係啊，真係。所以即係 touch wood，我都希望即係 Scotty 健健康康啦，日日食蟲草靈芝咁樣啦。咁咧。今日閨蜜咧其實唔係啦，跟住翻正題就講買嘢啦。咁我咧喺馬爾代夫一翻嚟啦，落機啦，就衝咗出去，即係喺屋企擺低啲嘢先。但係衫都冇乜換咧，就衝咗出去買褸喎。因為我喺 Insta 嗰度見到 DoCM 有件褸，哇咁靚嘅！咁跟住睇貨，哇間鋪都話剩翻啲或者冇喎，已經 online 又賣晒。但係嗰件衫即係呢件褸，我而家着住呢件，等間俾大家睇，即係都幾貴，我唔可以就咁買，又未試過。我網購買都得嘅，咁可以退嘅7日內啊。咁但係又好想去試下，咁啊好似網購都已經 sold out 啦。總之我衝咗去鋪頭，咁啊試啦。點解試完佢話呢件唔買得喎？因為有啲位咧爆咗少少線，佢要拎去修理，亦都係好難修理嘅呢件褸。等間講俾大家知點解。跟住咧就發覺另外一間鋪又有，好在都近近地嘅，就3個地鐵站。咁我又衝去另外一間鋪咧，就買咗呢一件啦。唉，跟住買完之後咧，即係再上網睇啦，根本係全部鋪係全部 sold out，佢只係出咗2日咋。
好誇張。咁點解咧？咁就係佢呢件褸咧係有名堂嘅。即刻俾大家睇一睇個全身係點嘅先。咁呢種褸咧就叫做 Suka Jen 嘅 jacket。咁多數都係男裝嘅。哇！你睇下，即係佢首先咧，呢個係人造絲啦。咁然後咧，佢呢個唔係燈光問題，佢真係做到有少少漸變色，好 vintage 嘅感覺。然後咧，再加咗好多刺繡，後邊成個刺繡啦，成隻鷹啦，即係 Alaska 啦。我唔知同 Alaska 咩關係都有少少關係嘅，因為文化嗰方面。咁咧就即係好有型嘅一件褸，亦都係因為佢人造絲，所以其實好輕。亦都因為人造絲 rayon 嘅關係咧，所以你見到佢嘅袖呢啲位咧都好聚嘅，成件褸都比較聚。但係佢件褸咧加埋只係610 gram 嘅啫。咁你當然可以着，其實點襯都得。我而家裏邊襯到咁斯文咧，就係跟佢個 model 咁樣襯法嘅。我覺得哇，呢件褸竟然可以咁樣襯，真係簡直係〜咁即係咁都諗到嘅，咁即係覺得好犀利啦。所以我連裏邊嗰兩件都買埋，等陣間 show 俾大家睇。咁但係呢件褸咧，跟住佢即係佢呢度都會有個間條咁樣啦。咁你可以圍高佢啦，因為佢有彈性啦，咁都好有型啦。尤其個後邊真係好有型。咁係啦，呢啲褸咧多數都係男裝先有嘅。點解咧？因為佢呢種咧係叫做有橫須賀文化嘅一件褸。咁橫須賀就係日本嘅美軍基地啦，即係之前 Donald Trump 都係去橫須賀啦，個小泉進次郎都係經常要去橫須賀啦。咁啊，成隻嘅航空母艦泊咗喺度嘅。咁以前啲美軍咧就買呢啲日本製嘅呢啲咁嘅刺繡啊絲嘅 jacket 咧，就當係紀念品咧，就買翻去美國可能俾啲屋企人啦，或者自己着啦咁。咁所以咧極少女裝，女都係着男裝嘅啫。但係 2CM 就做嗰件女裝出嚟。而呢件褸咧最誇張嘅地方，亦都係文化之一嚟嘅，就係呢一種褸咧，好多都係雙面嘅，係啊，差唔多完全係雙面嘅。咁佢 reverse 咗之後咧，就有個即係香檳啊，少少蝦肉嘅金屬色咁樣。咁變咗咧，一件褸就可以兩着。咁佢第二邊咧都仲有刺繡嘅喎，成個背脊都有嘅喎，同埋亦都係有一種即係少少漸變啊，好似洗咗好多次，有個 vintage 嘅感覺啦。咁佢話呢一件褸咧，其實係真係復刻，可能係二次大戰後真係真正做過嘅一件類似咁樣嘅褸㗎。所以佢唔係新嘅設計，佢係一個好尊重個 vintage look 啦，即係成唔係 vintage look 啦，嗰個係即係一個 vintage roots 啊，即係好尊重佢本身古董嗰一件嚟做嘅，跟住嚟做嘅。咁我覺得呢邊後邊都係好靚咯。哇，講真，你呢件咁嘅色嘅褸冇嘅，即係首先你唔會揾到一件咁嘅人造絲嘅褸。如果你揾到，可能又太斯文。但係佢因為係呢一種嘅Suka Jen jacket 啦，所以其實已經本身有好有型嘅感覺啦。咁然後佢有拉鏈嘅，咁個拉鏈亦都係雙拉鏈啦，即係真係凍起嚟你要攞佢嚟擋風咁都可以閂啦。咁亦都係可以上下拉啦，係啊。咁非常之方便，好靚啦！如果拉咗之後咧，咁呢兩個嘅刺繡就更加明顯啦。咁大架底嘅，咁 one size 嘅啫，即係啱就啱，唔啱就罷噶啦。咁一定啱啊，即係唔理啊！呢件褸我唔理啊，一定要啱啦。咁咧就其實都貴貴地啦，但我覺得貴得好有價值嘅。佢係要20萬 yen，咁即係差唔多1萬蚊港幣啦。咁我仲要加稅啦，乜11000 yen 港幣啦。咁你11000 yen 呢個係日本嘅工藝啊，即係呢一啲褸咧靚啲嘅咧，一定係 made in Japan 啊，冇人識做嘅。同埋呢啲刺繡，哇，好多功夫啊，大佬。咁即係變咗我嘅感覺啦，就係我用1萬蚊買咗2件褸咯，因為完全唔同色嘅喎。咁當然咧藍色係即係有型啲啦，咁另外一邊就斯文啲啦，係咯，哇！
好在買到咋，好開心啊！因為呢啲褸咧，其實香港亦都好適合着。因為佢即係個觸感係比較凍啦，佢係人造絲，即係唔焗啦，又輕啦，又有型啦。咁佢仲可以點襯咧？其實牛仔褲啦、闊腳褲啦、紗裙啦，點襯都得㗎。所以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即係我係港姐出身咧，個問題就係咩咧？娘樣，即係我個樣係娘嘅。咁娘成即係斯文啦。成日着連身裙嗰一種啦，好適合着 one piece 嗰種，所以咧我就係、即使我著嘅嘢嘅裏邊一定要有斯文嘅元素，否則係襯唔到我嘅氣場。但係我斯文完，我就需要一啲有型啦、有格嘅嘢啦，就襯一襯，可能係對 boot 啦，可能係要加條皮帶，可能係加呢件咁嘅褸。咁對我嚟講咧，呢啲咁嘅即係風衣啦，秋天啊、春天中間要着嘅褸咧，我係比較缺少嘅，係啦，所以我亦都可能有件驚皮啦，即係咯，總之 anyway，我覺得唉點都好啦，冇咁嘅色，冇咁嘅 material，冇咁嘅款，咁所以就買啦咁。咁好啦，講完呢件褸咧，又講裏邊嗰兩件咯喎。咁我見佢 model 啦。其實咧，嗱呢兩件咧都係同一間鋪頭，都係 DoCM 嘅。佢出咗好耐啦，呢個係 two piece 嚟嘅。一個咧就係一個 lacy top，咁佢就做得比較長，咁我就覺得都好有復古嘅感覺咯。咁佢出咗好耐，我望都冇望過佢點襯啊，唔明啊，就咁着又好似睡衣咁。咁跟住咧呢條裙咧就佢呢度車咗個閘。咁唔係咁理想啦，但係我諗佢就係預咗你係 top 同裙同一即係一齊買嘅。咁呢個 lace 就會遮咗條裙嗰個線位啦、縫位啦。咁然後咧佢就係咯，下邊又有 lace 咁樣。咁咧你如果咁樣着就真係好似睡衣啦，但係 in a way 咧亦都係好似二戰大戰前後一啲法國人會着嘅衫。係啦，我有咁嘅感覺，即係都係有嗰種嘅 vintage 啦、古典嘅味道啦。咁我成日都話，你襯衫咧，如果你裏邊嗰件係襯得好咧，你出邊着咩褸咧，其實都得㗎。咁我頭先着咗嗰件Suka Jan 啦，咁我去買嘅時候咧，即係去買嗰件褸嘅時候咧，其實我就着咗呢件啦，呢件Bomber 啦。咁都得喎，即係你襯衫要靚就要有個 contrast，有對比。譬如我裏邊咁斯文，我出邊嗰件褸就唔可以斯文。我裏邊即係咁 silky，不過我呢件褸都係 silky，呢件反而係真絲，其實都係喺同一間鋪頭買嘅，係啦。咁咁樣襯已經好好睇啦。跟住咧，我都試緊有其他褸咧都襯到嘅，好容易襯嘅啫，係啊。亦都咧個 model 咧，我都幾黐線嘅。佢可以喺條裙裏邊咧再着褲咯，即係呢條裙咧變咗係一個外搭嘅裝飾咯。可能裏邊着翻條黑色闊腳褲都得。咁我呢件褸又係有型褸啦，舊年買㗎啦，驚皮咁樣襯落去，即係可能接一接袖咁樣啦。睇睇幾好睇。咁所以咧，我裏邊咧就一套咁樣買咗啦，唔好諗啦。否則好難襯嘅，即係你個 material 啦，呢個係 French lace 啦，即係 lace 都有好多款呢個 French lace 啦。你係咯，買得一件咁下邊又襯乜咧？咁其實都要諗就好煩，所以我就買咗一套。但係其實佢都有少少貴，即係佢一套上加下啦，下已經係減咗價，咁可能都係要成5000幾蚊。但係佢係 silk，佢係用 French lace，佢啲 silk 同埋 lace 都係有嘜頭㗎，即係一啲法國嘅 lace 廠做㗎，所以我覺得唉算啦。同埋咧點講咧？silk 我都會有一條嘅呢個，譬如我都會有一條咁樣嘅連身裙。但係真係太斯文啦，俾人嗰個感覺，同埋出邊着件褸咧，冇我而家咁樣又有 lace 又有 silk 咁樣着件褸咁靚咯。同埋呢一種連身裙咧，
都係容易突肚腩咯，係啊，即係如果你少少，或者你坐喺度嘅時候會少少，咁反而咧，如果你係上下分翻開咧，呢度有翻少少鬆位啦，其實就個肚腩仔就冇咁現咯，所以即係我諗邊度有人會設計一件咁嘅衫嘅咧？好似好奇怪咁，但係原來係好有用嘅。咁如果你着咗褸，其實呢個 lace 咧又會露翻出嚟喎。係咯，咁你亦都可以係咯，著褲喺裏邊，喺呢條裙裏邊，咁呢個就當係一個即係 cover 條褲咁樣咯。咁我覺得都幾過癮喎，咁咯。咁係啦，所以無啦啦咧就買咗3個 item，只係啱啱先入春啫，咁就買咗3個 item。其實唔止，我尋日仲走咗去買嘢啦。咁咧。尋日咧唔係，講埋先，等陣。咁跟住喺我馬爾代夫翻嚟嗰程飛機上邊咧，我就喺度撳啦。咦，見到居然有呢樣嘢，咁要買啦，咁即刻買啦。咁係咩咧？就係我每次去巴黎咧都會買嘅皮帶品牌嘅呢一條新出嘅皮帶。其實佢我都唔知啊。網站咧又好似有呢隻款，但係冇金扣，得銀扣，但係就俾我揾到呢個金扣，咁好好襯嘅，好有型嘅呢條皮帶，咁牛皮啦，金扣梗係好過銀扣啦，好坦白講，因為你嘅大叉坑皮帶其實你都係想 elevate 個 look 啦，比較 elegant 少少啦。咁我自己嘅 accessories 係我係金色底嘅人啦，咁亦都高貴啲啦金色。咁所以咧我就買咗10條8條，係啦。咁今晚咧香港時間嘅10點半咧喺閨蜜網就會上線㗎啦。咁大家就唔好瞓覺住，睇完呢個 live 咧就差唔多啦，就準備喺閨蜜網咧就撳啦。係啦，你撳定你嗰啲咩 PayPal 啊、login 啊、什麼咧，都要鬥快搶嘅，因為唔係得好多貨嘅咋。係啦，咁佢個 size 咧就係65腰圍至到80，咁80嘅意思咧就係80 cm 啦，即係話最尾呢個窿咧就可以 cater 到80 cm 嘅腰圍，咁第一個窿咧就係65 cm，咁差唔多24寸腰度啦，去到80係幾多咧？係咯，咁跟住咧，因為大一個 size 咧係已經冇晒貨啦，我睇到嘅時候已經太遲啦，咁所以細 size 為主。大 size 咧其實俾我撲到2條嘅，因為我尋日喺鋪頭反而見到，咁就即刻買埋。咁但係呢個就我冇上到閨蜜網，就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私聊啦。因為得2條啫嘛，係咯。咁咧，另外除咗黑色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出到一個深啡色嘅，咁我覺得都好靚，即係佢叫中色啦，係咯。咁佢又唔係好深。咁如果你係需要暖色嘅話咧，就可以可以。我覺得黑同啡皮帶都係走唔甩㗎啦，兩樣都要有，係啦。咁我之前咧 show 過俾大家睇另外一條咧，就係、都好多人想要啦，但係我而家喺呢度我都係未買到嘅。咁其實個款咧都係非常之相似嘅，但係我覺得咧嗱，我呢條咧係有兩邊扣嘅，點解？因為佢係雙面嘅，但係咧個皮唔同嘅。我呢條係有紋嘅皮嚟嘅。但係我而家喺閨蜜呢一條咧，反而係一個令皮，所以係完全唔同 feel 嘅。我自己覺得，我覺得呢一個光滑皮咧，其實係再 elegant 啲嘅，係絕對係再 elegant 啲。咁呢個雙面皮帶其實我唔知佢係雙面，直到咧你哋發現，即係我亦都冇諗過用另外一邊啊，係咯。咁雙面嘅話就係咁樣咯，即係佢另外一邊咧係啡色嘅。係啊，咁確實係好方便，係咯。咦，點樣扣嘅咧？都係咁啫，係咯。咁下一條有2隻色，係咯。但係佢就係呢隻牛皮就會腍啲咯，同埋始終有少少紋咯。咁睇你中唔中意啦。呢條皮帶賣幾多錢咧？死我唔記得。喺閨蜜網到時會講，好似1400幾左右咯。
咁都係要撲㗎。咁同埋佢呢一度嘅高度咧就係3cm，咁係一個唔會太斯文，亦都唔會太粗魯嘅粗度，即係嘅高度嚟嘅。係啦，幼過3cm咧就會比較係咯，再 elegant 啲啦，可能係咯，即係可能襯下裙啊。襯下一啲，即係總之幼啲啦，係咯。咁如果再闊啲咧，就真係玩嘢啲啦，型格啲啦。但係呢一個30，即係30微米30 millimeter 3cm 啦，就係好好襯任何類型嘅褲啦，褲或者牛仔褲啊、西褲啊呢啲啦。咁就係最 standard 㗎啦。OK，咁啡色數量都唔係太多，我睇下你哋嘅反應啦。即係如果好快賣晒，我睇下補唔補到貨。所以呢幾日咧，大家係閨蜜咧要不斷 refresh。我有時買到嘢咧，我就會即刻加貨，可能買到3件，我就會加3件咁樣咯，一路加落去咯。OK，跟住咧，今晚好多人期待嘅就係尋晚我同一位客人啦出去行街啦，咁就見到一個手袋，跟住哇咁樣啦。咁佢有2隻色嘅，咁我買咗其中1隻色啦。咁就係呢一個，等陣我扣翻佢先，即係我見到佢嗰陣時咧，佢係咁樣㗎。咁即係可以咁樣稱住啦。咁佢細細個啦，但係咧佢個底都唔細㗎喎。其實佢有14cm 㗎喎，14cm 即係你裝到部電話入去打平放嘅，絕對係。都裝到，可能裝到一盒，譬如 Fat Blocker 啊咁樣啦，係啊，茶啊呢啲啊，全部都可以裝到嘅。係啊，我咁大，即係都係當然會見到個樽蓋。呢個大啫，你平時喺日本撳嗰啲冇咁大㗎。呢個因為喺便利店買，所以大啲。咁樣喎，咁另外佢都有黑色嘅。咁個皮咧就係荔枝皮啦。咁咧買袋咧色香味俱全。問下佢，哇個皮係靚皮嚟嘅，係好香嘅，好新好靚嘅。咁咧睇一睇個結構啦。咁頭先點解可以開即係生成咁樣嘅型咧？就係因為佢呢度有粒黑鈕嘅。我唔剪牌，因為可能呢個要留俾你哋，我可能遲啲先再自己買，係咯。咁不過剪咗牌就好似靚啲啊！剪啦，你哋都冇得退㗎啦，係咯。因為我而家淨係撲到10零個。咁希望再買到咯，係咯。好啦，咁 unpack 咗呢一粒樓咧，都可以就咁拎，亦都可以上膊噶。即係如果你想嘅話，咁當然上膊佢係比較短啦。但係有時個袋重起嚟，我唔知啊，帶咗個充電寶啊，帶部 iPhone 啊，墜到爆嘅時候，咁你都可以孭下，叫做上到膊喎。咁細個袋，好難得噶喎。咁然後咧。佢中間咧就再有一個攝石，係啦，咁你可以咁樣攝一攝住佢，咁亦都係咯。不過我又覺得如果你呢度扣咗鈕咧，我就未必會攝住佢，因為反而會凹咗，係啦。唔扣鈕就可以閂咗佢。如果扣咗鈕咧，就由佢卜卜地咁樣，即係佢有 Pickleton 嘅 feel 咯。但係佢係3萬零 yen 啦。係啦，加埋稅33000啦。咁我哋閨蜜網買，因為我要運翻嚟。咁運翻嚟佢好煩，因為佢好大嚿，但係佢又唔擲得喎，所以好牙掟。所以我哋加埋運費啦，同埋 processing 啦，去到倉啊、分去鋪啊、成啊、驗貨，咁就要賣1680蚊嘅。係啦，咁都好抵啦。哇，大佬你個 Made in Italy 咁正嘅手袋，咁得意，係咯。嗱，咁樣又見到個窿，咁樣就見唔到個窿，見到個窿，見唔到個窿。哇！咁樣拎住，即係就咁擺下電話啊，又可以咁樣啦，又可以箍喺度啦。嗱，箍喺手腕都好方便啦，好靚啦。咁你可以 free 翻隻手出嚟撳電話啊，成咁就咁箍喺度。但係你話可唔可以箍到好盡咧？咁如果你隻手好幼，你就可以箍到去 elbow，否則咧就係可能箍手腕落少少咁樣咯。咁呢隻色咧，佢其實係灰色嚟㗎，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可能你哋覺得比較白，但係實際上係一個好淺嘅灰色嚟嘅，一啲黃氣都冇嘅，佢係酷通嚟嘅。咁然後咧，仲有 bonus 未講完啊！呢個袋佢裏邊咧，再有一個細袋啊，你裝 M 巾、裝碎銀啊，乜都好啦。
或者係鎖匙啊嗰啲。咁而呢一個細袋咧係可以拆出嚟嘅。我咧就好 likely 啦，會拆佢出嚟用咯。係啊，又係即係咁靚嘅皮 stand alone 喎。咁你變咗買咗兩個袋，仲要呢一個大嘅係可以 two way 喎。講1000幾蚊港幣，我哋上次閨蜜嗰個銀包都唔止啦。即係你1000幾蚊，你買到啲乜啊？平時即係有啲夠膽死大陸做嗰啲手袋都唔止啦。即係呢個呢，你問我估呢，我會估係2000幾蚊咯。係啊，但係實際上係1000即係33000 yen，唔係啩咁咯。咁係啦，佢裏邊變咗佢呢條帶，你亦都係可以擠鎖匙啊，亦都得。咁你可以扣其他嘢啦，其他 charm 啦。咁如果你真係有啲 charm，你又可以扣喺呢啲位啦，其實好靚啦。唉，真係好抵咯。係啊，如果佢2000幾蚊，如果佢譬如2400蚊，我未必會搞團購咯。但係1500蚊唔使諗啦。買啦，係啊！而家個問題係唔係你買唔買嘅問題，係我追到幾多貨嘅問題，因為都係有限購㗎。係啊，譬如我一個 account 一個月只係可以買幾多個，我又要開個新 account，跟住又啊係啲 credit card 又唔知點解俾唔到啊！有陣時真係好多限制，因為佢其實唔係貨你咁樣買，跟住如果再買唔到，我又要落鋪頭幫你哋買。係啊，咁啊我今日又打俾鋪頭啊，可唔可以留多6個啊咁樣？咁即係尋日我哋出咗 WhatsApp group 咧，就真係好大反應啦，個個人都話要啦，即係呢幾十個啦已經。咁有啲係 up 嘅啫，咁但係你哋去閨蜜網咧，真係俾錢嗰個先係真係要噶嘛，係咯。咁平時我就會紮住佢咁樣拎為主咯。咁咧攞嘢煩唔煩咧？你可以喺呢個窿度攞嘅。咁本身我唔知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咁樣拉開佢攞嘢㗎，即係變咗你唔使成日拍嚟拍去咯，粒紐。咁你咁樣拉開佢，咪攞到嘢咯。攞完之後，你咪咁樣稱翻埋佢咯，又拎啦。係咪好靚啊？1680蚊。我都想買到，我好想買到100個啊！我知一定買得晒，你哋真係你哋黐線噶嘛，係乜都買一餐噶嘛。咁但係我都真心中意嘅，因為咧嗱，我自己就有一個呢個喺巴黎買噶啦。呢個比較大少少啦。其實呢個係向橫發展，呢個係向打直發展，亦都會影得個人咧，其實係撩瘦啲嘅，真嘅。嗱，你睇下係有分別嘅。咁我呢個啡色就係暖色啦，好即係都比較冬天啦。但係呢個呢，一年四季都得。同埋你有陣時可能着咗啲深色少少嘅衫，你攞佢嚟做一個 outfit 嘅 highlight 係啦。咁佢亦都有黑色嘅，黑色我亦都買到幾個嘅啫。咁總之你哋準時咧10點半咧就上個閨蜜網嗰度咧就盡快撳咗佢啦。咁我呢個即係 Made in France 嘅，即係啲小牌子啦，都好似要3000蚊㗎，2-3千蚊都走唔甩㗎啦。咁呢個係講緊1字頭。咁今日咧我做 gym 喎，咁我同個教練講：喂，我尋日行街，即係講都冇嘢講，一路做一路講。喂，我尋日咧行街啊，咁咧見到個手袋，因為我而家搞緊代購嘛，有陣時同佢傾偈，跟住咧佢咧。我好平㗎 ，Made in Italy 啊，30000 yen，30000 yen 係啦，日文叫 yen 嘅，唔係講 yen 嘅，30000 yen。咁跟住佢即刻上網，佢話喺邊度啊？跟住我話呢度，快啲揾！跟住一揾到，跟住佢話我要買一個俾我女朋友啊！咁其實梗係好啦，你女朋友 perceive 呢個袋嘅 value 係會覺得係2-3千蚊，又靚。即係咯，有陣時男仔一諗爆頭都唔知買乜嘢俾個女朋友。咁我話好啊，我話你快啲買啦，如果唔係咧，我買晒咧，你買唔到噶啦。跟住佢就話咁如果係咁，我同你買啦。咁我都得，但我話我啲要留俾香港嘅客喎。我話你快啲買啦咁，跟住佢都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又要問下佢先。咁淺色嘅皮都唔係咁多咯，我覺得即係荔枝皮淺色，係咯，點講咧？同埋我都係中意佢一啲黃氣都冇咯，佢係完全係酷通嚟，一個淺灰色咯，係啊，
好精美嘅，我俾埋裏邊大家睇啊，即係佢都車得好好啊。咁佢裏邊就係又唔係驚皮，不過做咗一個 surface 啦，一個 coating 啦。咁啲線啊車得好好啦。咁佢呢個講明係 made in Italy 噶啦，冇得呃噶啦。咁哇粗用一流啦，跟住再跟埋呢個袋仔，仲想點啊？咁多皮俾咗你啦，已經，仲要染得隻色咁鬼靚，係咯。好好喎，我真係要睇下追到幾多貨。唉，你哋食到幾多？其實喺 WhatsApp group 裏邊已經有幾十個人話要噶啦。唉，我都唔知啊，我盡量啦。係啊，我都買得好辛苦。放唔放到長銀包？咁就要睇你幾長啦。因為我而家一個長銀包都冇啊，我都試唔到俾你。啊，有呢度，我以前有個 Chanel 手袋。係裏邊有幾個袋嘅，長銀包咪同呢個差唔多，不過呢個腍嘅，所以可以咧捲埋入去。呢個就係 standard 嘅 Chanel 長銀包啦。咁如果太硬咧，就會變咗，開俾你睇，就會變咗咁咯。即係佢要斜斜地咁擺咯，由左斜到右斜，就叫做都會見到咯，係啊。但係閂咗袋之後。唔係喎，其實都可以見唔到，即係你挨住呢一邊咯，挨住高呢一邊啊，你唔好掉住，即係你梗係唔好咁擺啦，即係你挨住高嗰邊打斜，其實係 OK 咯，咁樣咯，咁你話會唔會俾人偷嘢咁？咁呢個你自己決定啦，自己搞啦，係咯，咁我都勉強擺到嘅，不過呢個薄啦，長銀包真係壓榨啲啦，咁。長銀包就唔係貨你擺喺小費包嘅，係咪？咁係啊，但係 iPhone 呢啲係完全冇問題咯，即係佢可以14cm 咯，總之，同埋佢好輕嘅，佢係牛皮310g 咯，呢個袋，成個重量係310g咯，計埋裏邊嗰個細袋仔，如果攞咗呢個出嚟咧，就唔夠300g，OK，所以係好正嘅。咁放縮骨遮可唔可以？我把縮骨遮咁即係點講咧？你放好高嘅嘢咧，佢就有機會突咗出嚟咯。咁講真，佢成個桶咁，你乜都放到㗎。但係佢會唔會突咗出嚟啫嘛？個問題就係，即係咯咁高嘅。我度一度呢個幾高先。咦死啦！我擺軟尺啦。嗱，譬如呢個伊甸園嘅玄米茶啦，18cm 左右咯，連埋個蓋，咁你就會見到佢就突咗，即係你可以打斜少少啦，係咯，佢會突咗少少出嚟咯。咁實際上咧，如果唔突出嚟咧，就要度呢一個高度，但係佢都係裏邊突出嚟啫，係咪？即係呢一度咧就11cm，咁睇你點擺啦。但係呢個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擺好多嘢咧，你就唔好扣埋啦，你就咁樣擺咯，係啦，咁樣閂翻嗱，咁樣咁支嘢你打側咁樣，梗係見到裏邊有支嘢啦，但係都叫到擺到高嘅嘢啊，因為高呢度咧都會有幾多 cm 啦，嗱呢度都會有24cm 嘅。咁所以我咁大樽嘢都藏到喺裏邊。喂，呢樽嘢好緊要，行街一定要自己帶住自己嘅飲品㗎，否則邊度有下下坐 cafe 啊？係啦，想飲啖水又坐 cafe 咩？真係，咁咯，係好開心啊！好，跟住再講少少閨蜜嘅其他貨啦。咁 New York Cheese Perfect Cheese 咧係會繼續有售嘅，係啦，啲貨已經喺晒倉嘅，所以呢個已經係好快可以攞噶啦。如果你落 order 嘅話，咁跟住Sugar Butter Tree Century 啦，都會有7件裝，呢個叫禮盒裝啦，同埋呢個自肥裝嘅就係10件裝，就冇禮盒噶啦，但係就即係平啲啦，同埋慳位啲啦。
跟住咧牛蒡茶都係會繼續有嘅。其實我諗住長期做嘅，呢個真係好好，因為係咯，好多客人都話哇好香啊！就算用室溫水沖咧，都係全屋都香嘅，即係有陣牛蒡味嘅，確實係好正。咁咧可唔可以唔扣上膊啊？頭先都 show 咗啦，咁樣咯。咁你唔想佢咁壓榨，你就擺佢喺後少少咯。好靚啊！當然，我覺得會少啲機會上膊，但係上到咯，就係因為佢呢度做得低咧，所以都唔會夾住架底噶，上到噶，所以我諗好多人都上到噶。不過上完之後，咁你壓埋隻手，咁梗係會壓住佢啦。所以你可以擺佢喺後少少咯，即係飛等佢咁樣壓出嚟飛出嚟咯。好，睇一睇大家啲留言先。需要方形銀包，其實真係我都係中意用我細嗰個銀包咯。咁大袋細袋都可以，即係唔使轉嚟轉去嘛。個袋同銀包都好襯色啊，係啊。啲銀包咧我訂緊㗎啦，咁就個廠都話要個品牌都可能會3月頭先寄到俾我，跟住我再寄香港再落鋪都需要少少時間。係啊，咁如果掛膊咧，你就可以扣埋中間呢個扣咯，都幾 secure 啊，我覺得幾好。同埋啲金器都做得唔錯，係咯，即係咁樣又係完全另外一個款嘅袋喎，咁幾好啊！外套好靚，頭先介紹咗啦，大家可以睇翻 replay。咁另外啦，就係複卷，複卷而家呢一刻咧就仲有幾個粉紅色係未賣嘅。咁之前咧，我哋就做咗一轉呢個薰衣草嘅顏色，都係唔知20分鐘內就賣咗100幾個，我買咗好多啦。咁呢個複卷係我已經用咗好多年，我每晚瞓覺都用，旅行一定帶佢嘅，就係可以即係包翻住你個肚仔啦、call 肌肉啦。咁其實有啲客人係攞嚟出街用嘅，咁變咗你其實好似裏邊着咗一件嘢，但係唔使膊頭又多一條帶咯，或者胳肋底又多塊布咯。你其實有陣時就咁暖住個肚啫嘛。咁佢 one size 嘅，都冇話唔啱噶啦。佢好有彈性嘅 cotton and silk 嘅，日本製造嘅。咁如果你想佢 keep 住一個靚嘅 texture，咁梗係可以手洗啦。但係如果你話哎呀唔好煩啊，咁你擺落機你就用好密嘅洗衣袋擺落去，跟住就唔好用乾衣機乾啊嚇，即係都要晾乾。咁佢好平，即係我覺得如果下下要我手洗佢，我都覺得好煩，所以我都係擺落機洗。咁我可能3-4個月就換一個咯。咁我自己都有幾隻色嘅。係啊，有白色啊、灰色啊、黑色啊咁樣。咁你見佢殘，你咪抌咗佢咯，是但攞嚟抹台得唔得啊？係咯，唔知係咁靚嘅嘢咁抌咗佢有啲嘥。咁之前咧佢亦都出咗個限量色啦，係 navy。咁亦都我即刻買晒，跟住擺咗上閨蜜網，你哋亦都即刻買晒。我自己留咗一個，我睇下有咩機會喺 WhatsApp group 係啦，私了埋佢啦又。咁 lavender 色都有機會買到啊，因為佢好似啱啱做咗。咁如果我突然買到咧，我都會即刻上閨蜜網。咁所以大家 refresh 住個閨蜜網啦。咁粉紅色都好受歡迎嘅，其實粉紅色都好靚嘅。咁我有客人啦就話，即係佢譬如出街食飯覺得有啲凍啊，咁就會呢個係擺手袋裏邊，可能擺一個袋仔裏邊擺手袋，就當佢係一件衫咯。即係入廁所着啦，當然唔係好凍啊，着個複卷先，咁喺下邊捲上去，唔係。咁其實都 make sense 㗎，係啊，我覺得或者有陣時涼涼地，即係點講咧？女仔有陣時可能你着白恤衫，咁你裏邊又要打底，其實又好煩。咁不如着翻個 bra，跟住加個複卷就算啦，係咯。都係一個方法咯，我覺得。咁個複卷就係即係佢都幾高啦，佢就係防止你個肚漏風，咁亦都可以箍埋 core 肌肉啦，就會循環好啲。同埋暖宮咯，其實攞佢嚟暖宮咯，好多人即係暖住個子宮。咁尤其嚟 M 嗰陣時啦，唔好泄風啦。咁所以其實唔係話一定瞓覺嘅時候用咯，平時你上飛機又個肚好容易泄風啊，即係睇你點樣着啦。咁所以上飛機亦都可以用佢個，
係啊。仲有咩用途咧？佢好似有啲款就係攞嚟做頸巾咁都得咯，即係擺喺條頸度好冇人知噶嘛。係咯，好好喎呢個福卷。係啊，我都唔係好鏡住佢嘅，所以我都係有時擺機洗啊。係咯，趕住就去擺機洗咯，費事自己搞。咁跟住咧，下期預告咧就會有呢一隻 Sugar Butter Century，另外一個士多啤梨限量嘅。咁我會下次 live 先試食。咁呢啲貨咧我都買咗一批噶啦，已經翻緊香港就嚟到倉噶啦。所以如果下一次上閨蜜嘅時候，你哋買咧，應該 within 一個零禮拜已經可以有貨噶啦。咁福卷就唔怕多嘅，一個人有兩三個。有陣時我知道有啲客人又買埋俾個女啦，係啦。其實，唔知啊，有啲人瞓覺瞓到你件衫咪啡晒上嚟嘅小朋友咁，其實帶個福卷都係好噶，一啲唔舒服嘅感覺都冇，其實仲舒服過你冇嘢，我覺得。因為女人咁包住個肚、包住個子宮，都係有翻一定嘅安全感噶嘛。係啊，咁嚟緊黑色咧就唔好意思，之前有一堆客訂咗臨尾嗰10幾個咧，就可能要再等耐少少咯。咁跟住咧，之前訂咗一啲耳夾嘅客咧，我啱啱都 FedEx 咗翻香港噶啦，今朝出咗。咁可能過5日收到，跟住要再分啦，再 check 貨啦，再落鋪啦。咁可能都係2個零禮拜左右啦。咁呢個我知大家等咗好耐，可能12月訂噶啦。但係真係冇辦法，你行入專門店咧係冇嘅，佢都係要訂，佢都係話要2個月後先攞。我12月尾買嘅嗰一紮貨，哇！真係等咗好耐啊。係啊，所以你哋。係咯，有陣時有啲嘢，你有啲客人去 Hirotaka 咁，都未必一定有你想要嗰隻款嘅。唉，日本真係好煩，即係每樣嘢就係得個1、2件。係啊，佢哋唔會存太多貨，因為講真，日本有咁多 manufacturer，佢落 order 做咁1個月半個月，日本人乜都等得㗎啦，唔會催你㗎嘛，所以冇問題啊。所以，但係佢哋就會係咁樣嘅模式咯。其實 Sienna Rose 都唔係一個好細嘅品牌啊，但係嗰啲耳夾佢都係冇咁多存貨咯。即係佢 call 勻全日本俾晒我都係唔夠 fulfill 你哋嘅 order 咯。係啊，所以佢都要再特登做。係啊，呢個攞嚟打底梗係好好啦。咁 Kiki Health 嘅便秘救星蘆薈丸咧，就應該下個禮拜左右要會翻貨，但係唔該你哋要落訂。如果你唔落訂，我係唔會留俾你嘅。係啊，因為可能一翻貨咧係已經派晒俾之前落咗訂嘅人，未必係再有好多零碎嘅貨咧俾大家到時先買噶啦。所以你哋經過鋪頭咧，可能攞閨蜜嘅貨啦，咁你就唔該落埋訂啦咁。咁點樣買手袋同埋皮帶咧？就係等陣間喺閨蜜網嘅網址呢個 feed 裏邊有噶啦，就10點半香港時間準時咧就會上噶啦。咁你哋 refresh。Add to cart， 俾錢揀邊間鋪攞，唔好再問我咩寄唔寄英國啦。呢個閨蜜網咧係大家好物分享嚟嘅，冇錢賺嘅，亦都唔會幫大家寄去邊嘅，就全部係跟 MiMiMark 嘅貨喺專門店攞貨。即係點解我哋可以做到唔賺錢咧？咁就係因為我 send 晒啲貨去香港倉，咁佢哋連埋 MiMiMark 嘅貨啲精華啊、supplement 嗰啲一齊咁樣落鋪。但其實佢哋都好多工作㗎，即係佢收到嗰啲手袋啊、T-shirt 啊，又要睇下咩 size 啊，啲皮帶我都要 mark 翻㗎。呢個係即係75 size，呢個係80 size。咁黑色啡色佢哋都要睇清楚，跟住要 mark 翻俾邊個客啊，同埋呢啲咧，我哋全部要貼翻一個香港合法嘅營養標籤㗎。如果你喺啲代購網，佢就咁賣俾你啦，乜都冇咧，冇香港要求嘅標籤咧，其實係犯法㗎，係啊，即係海關可以拉嘅。所以呢啲嘢我哋都會做足，即係連翻個 label， 咁牛蒡茶嗰啲都要連 label 㗎。所以即係我哋啲嘢做得比較正規啦，所以亦都要花多啲時間啦。係啊，做代購小心啲啊，唔得㗎，係咯。咁啊，講開便秘呢個問題就係之前唔知大家喺 Seven 又見到一樽便秘神器，又話喺 Threads 爆紅啦。咁而家乜都話喺 Threads 爆紅㗎啦咁我就完全冇搭爹啦喺 WhatsApp group，因為咧我睇咗條片就係話佢
咩飲完之後咩5分鐘就話有便意，咁我已經覺得好 fishy。冇可能嘅，如果你係咩西梅成分，你試下食100個西梅啊，會唔會5分鐘有便意啊？你試下飲好多西梅汁啊，係唔會嘅。所以後來就驗出嗰隻嘢係有瀉藥咯。所以一啲咩所謂乜乜爆紅嘅嘢咧，其實好大問題，即係唔係好大問題，係大家要好小心咯。咁如果佢真係有瀉藥喺成個 batch，即係未必係單件啦，可能我唔知啊，有個傳媒攞去化驗。咁如果知都係有瀉藥咧，其實個代理係要上身嘅，因為係犯法嘅。呢個係犯咗藥品條例啊，海關拉嘅，係啊，唔可以啊！你有藥嘅嘢，你唔可以擺啡粉賣啊，即係你自己驗。其實我覺得咁樣嘅話，啡粉嗰啲都把關把得唔係咁好咯。即係我哋嘅 supplements 咧，係全部我哋自己 brand 嘅 POM，梗係會化驗啦。咁然後譬如 Serm 啊、Lee 啊呢啲係人哋嘅 brand，咁雖然都好 friend 啦，係咪同 Eugene？但係我都要攞去香港化驗一次啊！你話裏邊有乜乜乜乜乜，我要驗一次裏邊係咪真係有乜乜乜乜乜㗎嘛？否則商品說明條例、藥品條例咁全部犯法拉我嘅啫喎，係啊，唔係拉，如果唔係拉邊個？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如果咁樣，即係嗰啲零售商同埋個代理都係完全把關不力咯。食落肚嘅嘢，即係搽都算啦，頂多爛面啫皮膚。食落肚嘅嘢點能夠唔攞去化驗啊？如果你係做代理嘅話，係啊，我就唔係咁做嘢咯，一定係啊，即係錢係可以賺，你咁樣射法咁屙法，梗係賺到錢㗎。但係一來，即係咪咁樣賺錢咯？同埋，屙有好多方法。其實我哋有蘆薈丸啦，就係勁嘅屙嚟嘅。如果你想 mild 少少，蘆薈丸你受唔到啦，或者你想都係比較長期咁樣食啦，即係每日都清到少少宿便啦，你可以食 Blossom 嗰隻 Colon Cleanse 㗎，係啊。咁我而家即係蘆薈丸對我嚟講太勁，但係蘆薈丸係一個3-4日連續3-4日嘅 treatment，係咁樣清晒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下下都要咁樣啦，咁你就可以食 Blossom 嘅 Colon Cleanser 咯。咁我就去馬爾代夫我都每日食啦，即係 detox 啊，係咯，去廁所又驚肥啊咁樣。咁我嘅節奏咧就係每次去完大咧我就食1粒。咁再下次去大咧，又食1粒，即係跟翻我腸道嘅節奏去食嘅，係啦。而蘆薈丸就唔係嘅，係密集式3-4日食，跟住嗰樽嘢就擺喺度，過2個月咧又密集式3-4日咁樣，係一個大清嚟㗎，大掃除嚟㗎。咁但係 Colon Cleanser 就係一個每日嘅清潔咯，都幫你去翻每日嘅宿便咯，咁我覺得都幾好咯。OK，咁閨蜜咧就仲有一件長袖 T-shirt 啦，係我覺得即係我着過咁多 T-shirt 嚟講質料係最好，但係已經斷緊碼噶啦，所以而家同埋我覺得唔會再出嘅呢個品牌，所以如果你大家有興趣咧，我自己都有2件黑色1件白色，我都後悔冇買多件白色，係啊，因為佢又唔再出啦，我 email 佢又唔應我。所以如果你哋對黑色有興趣，我黑色淨攞嚟瞓覺嘅。我發覺冇一件衫嘅 cotton 係高質得過佢咁舒服嘅衫，我梗係攞嚟瞓覺啦。係咯，瞓覺我着10幾個鐘㗎嘛，即係喺屋企啊睇電視到瞓覺起身10幾個鐘㗎嘛。咁跟住嗰個類似 M 巾嘅物體啦，防漏片都會喺度啦，塵蟎套裝亦都會喺度啦。咁呢啲都可以長期擺喺度嘅，其實冇乜所謂。咁蛋白粉亦都會喺翻度啦。蛋白粉我都要買啊，即係我自己都係每次閨蜜網，因為蛋白粉一包大概食20日啦。咁閨蜜網2個星期 renew 一次，咁我其實每次都會買1包咯。咁咧好睇下再 recap 一次先。今日嘅開箱就係有我買咗呢件嘅 Sukajan 美軍 Souvenir Jacket 係雙面嘅，跟住咧亦都買咗呢一件嘅 top 同埋條半截裙啦，咁都係絲質同埋法國嘅 lace 嘅。咁呢個雙面嘅第2面就係咁啦。咁跟住咧閨蜜網等陣間10點半啦就會有皮帶，係啦。呢條 Made in France 嘅法國品牌嘅皮帶，牛皮嚟嘅金扣，咁會有黑色75 size 咧，就係
腰圍65cm 到80，咁另外咧有2條咧叫做80嘅 size 啦，就係腰圍70至到85cm 嘅。咁你度你嘅腰圍啦，啲褲啦咁。我咧就係65cm 啦，我條腰大概，咁所以我梗係買短嘅。你哋唔好以為穩陣啲買長，其實唔好啊，因為你睇下我呢條褲，如果我買長咧，呢度再突5cm出嚟咧係唔靚嘅。皮帶咧個哚咧唔好太長，所以咧其實我 prefer 佢再短啲，即係如果我條腰係80啦，我就會係咁樣咯，咁就冇乜皮帶會出咗嚟。其實我係 prefer 咁樣，我係 prefer 啱啱好嘅，我唔 prefer 條帶咁飛咗出嚟又向下，即係第二種款咯。但係呢一隻款咧係一個 smart 同埋 clean 嘅款，佢係唔係貨你咁樣突出嚟嘅。所以咧，你如果腰圍係80cm 或以下咧，我係建議你買翻呢一個75，即係呢一個細 size 咯，咁就會靚噶啦。咁跟住呢條皮帶咧，亦都有少量嘅啡色啦，就係呢一隻啡色，都非常之深嘅，比較似 walnut 咁嘅啡啦。咁然後手袋咧數量就非常之稀少，係啦，盡量啦。總之你哋10點半就準時撳咯，係咯。撳完之後咧，其實好快會收到一個 order confirmation 嘅 email 嘅，你哋 check 埋個 spam 啦，嗰個 email address 應該係乜？可能 CS 或者 orders@clubconfidant.com， 所有 clubconfidant.com 嘅嘢你哋 set 定，千祈唔好落咗個 spam 嗰度，否則咧 order confirmation 啦、取貨通知啦，你全部會收唔到，跟住呢個咧就會擺咗喺咪咪媽某一間鋪嘅倉咧，就冇人攞噶啦，就係咁。咁啲手袋我都買緊噶啦，都陸續翻緊嚟，咁我諗都係預2-3個星期左右啦，係咯。咁平時閨蜜網咧，係唔好成日問我幾時攞貨。Officially 咧，我會答你咧3月26號之後嘅，因為今次呢個閨蜜咧嘅截單日期係3月1號嘅凌晨啦、夜晚啦。然後我哋不嬲都係一般嚟講啦，我係收到晒你哋所有 order。3月2號我先走去網站訂貨，跟住先寄香港，跟住先落鋪，所以我一定係會寫3月26號或以後有得攞貨嘅。但我而家已經係偷咗步噶啦，已經係令到成件事咧係快咗噶啦。同時每個禮拜都落緊閨蜜嘅貨啦，好似 MiniMart 嘅貨咁樣落噶啦。係密集式嘅，咁亦都其實加咗佢哋好多嘅工作啦。但係我都知大家好心急嘅，咁所以倉一收到貨，其實都會即刻睇翻個 order，然後即刻跟貨落鋪噶啦。咁係咯，咁同時工作量係增加咗好多，我想講，因為你哋要快啲攞貨嘅緣故啦，係啦。咁我哋所以唔好再喺個 group 度問我呢樣幾時有得攞，我都因為我唔知你幾時落單，你係早嗰批定遲嗰批咧，所以我有時都答唔到你，所以你再問我咧，我就會全部答3月26日之後。如果你早攞係你好彩，咁就唔好再問啦。我真係唔知，因為你每件貨都唔同。係啊，有啲就寄 FedEx， 有啲就寄其他 courier 咁樣。咁其他 courier FedEx 我梗係知快啦，但我唔係乜都寄 FedEx。如果乜都寄 FedEx 就唔係咁嘅價錢啦啲嘢。咁有陣時啲倉啊又 takes a long time to get out， 即係 get the 即係嗰啲 packages 啦，嗰啲 boxes out 啦，所以我都講唔定咯，係啦。但係而家就盡快咯。咁咧嗰啲產品嘅先後次序，Fat Locker 同埋蘋果醋係餐前，係啦。咁便丸我就中意餐後咯，都冇乜所謂，你睇翻佢 instructions 咯。我哋有成個表㗎，關於 supplement， 你到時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可以問翻同事啦，係啦。咁今日嘅開箱就差唔多啦，仲有5分鐘啦，就係嗰啲皮帶同埋手袋會上線㗎啦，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要同大家講拜拜先。咁大家咧就即刻上翻個 feed 度嗰條 link， 然後咧就 refresh。咁我都要 refresh， 我睇下有冇出到錯，冇相冇剩㗎啦，因為我呢個係臨時加上去。你睇完呢個 live 咧，你就會知我講緊乜。千祈唔好訂錯嘢，唔好訂錯 size，唔好訂錯顏色。OK， 睇清楚先訂。
之後冇得改，因為我冇貨，我係冇得轉俾你㗎。OK，咁硬食㗎啦，你買咗嗰個 size 就係嗰個 size 㗎啦。好，仲有5分鐘，咁大家咧即刻而家 off 咗呢個線先，即刻上閨蜜網，咁我就會睇住大家 order 㗎啦。OK，咁我哋下次嘅 live 可能係 Ming Ming 嘅新品，係啦。今日幾多號啊？絕對係啦，係28號晚嘅 Ming Ming 新品啦。然後閨蜜再下一次咧有新品就會係3月2號。咁我睇下嗰個禮拜有冇嘢啦，有冇開箱同埋開 live 啦。OK，好，今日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收睇，拜拜。